散。唔該，請問你哋公司係咪創業投資公司啊？你係我有project， 有揾投資者投資呢個公司呢種生意。全世界而家仲未有人做呢個生意。你擺低卡片好唔好啊？一係我有一張 DVD， 有一張 DVD。有興趣人聯絡我。有興趣就會聯絡你啦，係啦。你知唔知咩啊？用微波爐煮食啊！我睇下嗰個碟度先啦。DVD 入邊有啲 business plan 啊，有短片啊。你睇陣先啦。好啦，如果睇有聯絡啊，有興趣就聯絡。聯絡。唔該晒，唔該。